大哥，而家5點鐘，我哋而家出發去機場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嚟咗日本嘅暫時第一日長滑嘅呢個地方啦，有一個 Aeon Mall，我哋而家係食夜晚。好，我哋咧決定咗第一餐咧，我哋食壽喜燒。我哋而家等我波嚟。OK， 我哋啲嘢食都嚟啦，我哋可以黐線，我點到啲蛋冇晒啦，真係好貴好食啊！哇，食完啦，呢啲唔好理啦，呢啲廚餘嚟。好，我哋食完之後去 Aeon。我哋嚟咗 GU 啊，黐線睇幾鬼靚。嗱，雖然我唔係曼城球迷啊，但係咧真係靚到我要入手啊！呢件真係好鬼靚。哇！大家睇下呢個，我今日行咗萬一步，但我唔係好攰啫喎。我今日都唔係行咗好多啫喎。去旅行就有咁嘅魔力。夜晚啊，我哋咁就玩到。然之後我哋而家咧就翻酒店啦。先翻去個酒店啊。好，然之後我哋講得嘢，然之後沖涼，沖涼之後食嘢。